Hello，大家好，我係毛毛啊。今日係尋味名廚系列啊。要尋嘅名廚咧係廣州粵菜界嘅領軍人物蔡浩啊。可以食好酒好菜啊，Go Go Go！呢度係廣州天河區獵德嘅一個高檔小區，上東柏悅府。呢度嘅豪車咧係比較多嘅喎，有小牛，有法拉利，有奧松羅斯，路虎喺呢度都係算平嘢啦。咁喺停車場出口呢度呢，係直接會有電梯上到去好酒好菜噶啦。上東柏悅府樓價大概係13萬一平方米。響廣州一講到粵菜三大分支之一嘅潮州菜，就一定會提到蔡浩響呢度嘅私房菜餐廳好酒好菜。計埋以前番禺嘅好酒好菜工作室，都已經開咗成20年噶啦。負2、負3咧係停車場，2樓咧就係好酒好菜同埋蔡浩精選啦。同大家分享一件好有趣嘅事啊！米芝蓮響2018年嗰陣時咧出咗第一期廣州指南，好酒好菜咧就係攞到米芝蓮餐盤獎嘅。咁之後蔡浩就發朋友圈，叫大家幫佢問下點樣將餐盤獎退返去啊！話佢哋都冇留推薦地址嘅，所以好酒好菜咧就真係連冇星嘅獎都冇㗎。至於黑珍珠榜單好酒好菜咧，就長期係二轉嚟嘅。不過蔡浩都係黑珍珠理事會嘅理事之一。咁我哋就睇下20週年蔡浩有冇退步到啦。係有人帶路嘅，我哋依家咧就行咗入餐廳㗎啦。會見到咧佢係以白色基調為主，做咗好多唔同顏色嘅裝修嘅，有好多好特色嘅擺件啊、掛畫咁樣㗎，好體現得出佢嘅設計感啊。行嘅呢種簡約風路線啊。白色就同所有色都好搭嘅，佢呢度咧全部都係包間嚟嘅喎，係預訂制嘅，廚師發辦嘅喎。嗱，換咗新地方之後咧，環境係靚咗好多㗎。呢間咧就係我哋分配到嘅房啦，落地大玻璃，2個人都可以獨佔一間房。呢度咧係冇得點菜嘅喎，全部都係由蔡浩發辦嘅，咁仲有佢嘅簽名㗎。菜式咧就係位上嘅。咁我哋要食嘅咧係3000蚊嘅雙人餐啊！付款記錄咧就睇左上角啊！嗱，我哋今日嘅詳細菜式咧係有2碟時令小碟，仲有一個暖胃湯。頭盤咧就係潮佬鮑魚，主角咧係鮮拆蟹肉炒翅、鮮人參燉遼參，配角咧就係雞頭米焗龍蝦、脆皮醬木果豬手、雞湯番茄煮白菜。主食咧就係羊肚菌海鮮飯。甜品係開心果煥宴，咁飲嘅茶咧係特級單叢。菜單後邊咧就寫咗蔡浩嘅烹飪理念啦。不過我不嬲咧都唔會重視故事㗎，我覺得要靠講故事先好食嘅餐廳都係智商稅。我哋上次食嗰間某某樓咧，話就話堅持本味至上，雞有雞味，魚有魚味，但係結果雞冇雞味喎，仲一堆人過嚟洗地，叫我了解下佢嘅故事。咁如果要聽完故事先食得出雞味嘅話，咁咪就證明佢初心可能已經變咗。食呢種人均過千蚊嘅高級餐廳咧，就要講究下佢嘅餐具啦。呢度用嘅餐具咧係德國嘅大牌子啊，係頂級嘅皇家瓷器品牌嚟㗎，福斯坦堡嘅經典款式啊，所以質感咧又好好㗎，而且係比較重手。咁至於基調咧係白色，咁有少少花紋喺度嘅。呢間小包間咧，其實環境幾好㗎，牆上面咧都係有裝飾嘅，咁會播好細聲嘅純音樂㗎。就係雙人間會有啲細咯。如果中意涼爽啲嘅話，估計就要叫佢開大啲空調啦。它這個餐前的一個暖胃湯的話，今天的話會是用了一個松茸、冬瓜以及老雞熬取打磨產生的一個澱粉質暖胃湯。它在餐前喝一點是可以暖下胃，喝的時候小心燙哈。然後今天的時令2小碟的話，其中1碟的話是一個醃製的茴香頭來的，請慢用。好，謝謝。前菜就上咗嚟啦，呢個咧係時令小碟啊，咁係一個醃製過嘅茴香頭，咁大概咧係有8件嘅，用純白色嘅碟嚟裝住嘅。醃製完之後咧，顏色係咁樣嘅，會有少少偏棕黃色㗎，個樣咧係有少少似菜頭㗎。大家食過呢種茴香頭未咧？個樣咧好精緻，好靚嘅。開餐。
又幾有衝擊力喎，而且我估唔到前菜俾咁濃味喎，濃辣，其實係 feel 到有酸味嘅，但係佢辣味太強啦，所以係非常之濃嘅辣咯，會覺得口感係好爽脆嘅，一啲都唔韌。佢係就算連心嗰部分啦，食落去咧都唔會覺得佢硬到咬唔開，係成個都好爽脆嘅。但係呢個調味覺得做前菜嘅話會唔會強烈咗少少啦？試埋其他菜先，睇下佢呢個起承轉合會唔會做得比較好嘅。佢咧係有花椒味喎，不過咧就睇唔到有花椒嘅。前菜咧就作為要喚醒呢個味覺嘅嘢啊，我覺得佢嘅調味好似稍微過火咗少少啊。起碼對於廣州人嚟講，呢個辣度係真係有啲強烈喎。而呢一份咧就係餐前暖胃湯啦。咁上嚟嗰陣時咧，服務員會問你需唔需要講解嘅，需要嘅話就聽聽，唔需要嘅話佢就放低就走噶啦。所以咧都好有嗰種私密性嘅。咁啊，試試呢個湯啦。鮮味好濃郁，而且我覺得佢話用冬瓜燉煮咧，係將嗰個口感融合咗落去，唔會太過稀，有少少嘅濃稠感喺入邊嘅。個鮮味咧係嚟自佢個雞湯，係好濃鮮嘅，一啲味精感都冇。有一點咧係做得好好嘅，呢個暖胃湯咧係足夠暖嘅，個湯係好熱㗎，但係個杯咧係一啲都唔熱㗎，飲起身咧好方便，亦都夠晒暖胃，就一個好鮮好醇香嘅湯。椒鹽小河蝦呢個前菜份量都幾大喎，而且啲蝦係好粗㗎，好有誠意嘅一個前菜啊！咁粗嘅蝦喎，犀利啊！咁裝飾咗少少嘅葱絲啊，同埋辣椒絲嘅。雖然係小河蝦，但係做得咧係好細緻嘅。佢係將蝦唔食得嗰啲部分咧剪走咗㗎啦，剩低嘅全部都食得㗎。好精緻嘅小河蝦，試試啊！好香喎，而且好有大排檔 feel 喎，幾好鑊氣喎！佢真係好酥脆㗎啦，成個已經，完全唔俾你一啲啲想掠皮嘅感覺，因為真係好酥脆，連皮一齊食，入邊嘅肉咧係仲會有少少纖維感、彈性啊，好鮮。呢個椒鹽味咧唔會太過火，豪氣啲，用匙羹食仲正啊！因為佢啲蝦真係好酥脆啊，個味又啱啱好啊，鮮味同個椒鹽味碰撞出嚟嗰個吊起我嘅味蕾啊，搞到我而家好想去快啲想煮菜啊！食到碟底啊，佢油都唔多㗎，呢個就真係控制得比較好。呢度咧其實佢嘅酒都好出名㗎，所以佢嘅前菜咁重口味咧，可能係為咗搭配酒一齊食啊，下酒菜嚟㗎。怪唔知又辣又椒鹽啦，咁啊真係幾適合。特別係呢個椒鹽有肉㗎嘛，加酒一流啊！頭盤潮佬鮑魚，咁選用嘅咧係鮮鮑，係用一個慢燉嘅形式咧，慢慢將佢燜到入味嘅。咁佢仲搭配一個蒜蓉醋嘅煎料㗎。我哋就先試咗魚味先啦，切開咗4份嘅。咁呢個菜咧係有擺盤嘅，裝飾咗一啲嘅綠色嘅小植物㗎。其實咧睇得到佢入邊咧係仲係白色㗎，外邊咧係已經醃到入咗味㗎，好深棕色㗎。咁有一個過渡顏色，試試味道啦。佢嘅味道咧就好似嗰啲老鵝嘅味道啊，但係佢呢個滷水汁咧係好靚㗎，純香，一啲都唔苦唔澀。咁鮑魚吸收咗佢嘅味道之後咧係冇腥味㗎，食落去咧係口感會有少少黐牙嘅肉嘅質感，比老嗰啲鵝肉咧質感咧會更加好一啲嘅，好特別嘅搭配。但係如果唔話你只係食緊鮑魚嘅話，估計係會比較難食得出咯。佢就係一個好靚嘅肉嘅質感咯，綿密有少少韌性。實淨，但係唔難咬嘅一個好靚嘅冇異味嘅肉嘅質感。試一試搭配呢個蒜蓉醋汁啦。解膩效果好好喎，好強添喎。不過我個人會更加中意直接食。佢呢個滷水汁咧真係好好啊，佢唔會太過鹹啊，又充滿咗鮮味喎。其實個味道真係同嗰種老鵝嘅味道係好似，但係佢會更加高級、更加純粹，而且係冇腥味咯，冇苦味咯。我覺得佢呢個滷水汁咧，比白天鵝嗰個白滷水汁啊，仲要靚啊！鮮拆蟹肉炒翅上到嚟咧，係聞到有蛋白香味嘅。咁呢個碟咧係暖嘅，呢份菜咧亦都係熱嘅。選用嘅咧係金山歐翅啊，其實呢個金山指嘅咧係魚翅嘅頭啊，金山頭即係指正翅，剪晒啲肉咁解，就唔係呢啲產地名嚟嘅。
好明顯睇出佢用嘅係真係勾刺嚟㗎，刺針夠晒粗，有成個筷子嘴咁粗㗎啦。真嘅魚翅咧同仿翅咧其實好明顯嘅，真魚翅咧兩頭尖，仿翅咧係頭尾好似粉絲咁平嘅。咁其實我哋批發市場咧係會講明邊啲係仿翅，邊啲係真魚翅。至於酒樓點樣用咧，我哋先冇辦法干涉嘅啫，所以係冇話賣假呢樣嘢嘅説法嘅。因為呢個菜咧全部都係廚師發辦嘅，所以係廚師煮咩我食咩，冇得我揀。如果唔係，我哋係唔會揀魚翅㗎。真係試一試佢味道啦。翅夠粗就好彈牙，而且係好有生命力嗰種好彈牙，一啲都唔硬嘅，好有彈性。佢將蟹肉嘅鮮味同埋蛋嘅香味炒晒入呢個翅入邊，係非常之好食嘅呢個翅。口感好上乘，而且鮮味好濃郁，好純粹啊！佢啲翅真係好粗，所以個彈牙口感真係好明顯啊，好好食㗎係。嗰啲蟹肉咧又靚喎，夠晒鮮，仲要係剝得好乾淨，純蟹肉嚟㗎。個蛋咧都好靚啊，夠晒有蛋香味。咁仲加咗少少蔬菜落去嘅，增加呢個口感啊，會有蔬菜嗰種嗦嗦聲嘅口感㗎。當然再點樣脆咧，我覺得都係唔夠啲翅脆嘅。啲翅嗰種有彈性嘅脆咧，真係其他食材模仿唔到㗎咯。呢翅咧係真係好粗嘅，而且呢種咁半透明嘅色澤啊，係好靚嘅翅嚟㗎。呢個品質真係一流啊！咁對比翻我哋之前食嘅呢個亞一鮑魚嗰啲翅咧，就係小朋友見到大人啦。特別最近呢幾年咧，魚翅升價係比較犀利㗎。咁佢都咁捨得用材料咧，我覺得係有誠意嘅咯。呢個出品係確實唔錯咯，好值得試一試。食到底咧都係冇油㗎，佢真係好少油啊，所以咧係一都唔油膩㗎。呢個餸咧係非常之有鑊氣㗎，佢仲要落咁少油都咁有鑊氣，真係好犀利啊！炒翅都炒到咁有鑊氣，炒粉仲得了嘅。呢個餸咧，我覺得唯一我個人唔中意嘅係佢用嘅菜啊，係芹菜。哇，嗰個味真係有啲太濃啦。不過中意食嘅人就會中意㗎啦，我揀食啫。我哋食炒翅嗰陣時咧，小伙伴就話：點解有啲翅咁短嘅？佢咪溝咗啲叉入去？咁其實唔係嘅，因為翅咧本身係咁嘅形狀㗎嘛，咁啊自然就有啲會短啲，有啲會長啲㗎啦。咁佢開頭講嗰啲金山頭啊，其實指就下邊嗰個。即係你呢度咁樣形狀，呢度咪隻肉嘅，嗰個咧就係頭啦。咁其實隻翅咧鋸出嚟嗰時咧係平嘅，就叫平頭。咁要點樣整成金山頭咧？乾放嗰時或者濕嗰時咧都可以嘅，就攞把鉸剪咁樣剪到一個好似 Nike 咁嘅樣，剪咗佢嘅大部分頭走。因為咧翅係冇咁重嘅，下邊啲肉咧先係最重嘅。佢咧係會比較壓稱嘅。咁有頭或者大頭嘅翅咧就會平一啲。咁金山頭嘅翅咧係最貴嘅。咁呢度揀嘅咧確實係最高品質嘅翅啊，唔單止夠粗啊，而且係冇嗰個明顯嘅肉啊。咁煮起身咧係唔會有嗰個腥味㗎。再加上咧有肉嗰啲翅雖然平，但係其實好難保存嘅，即係個損耗率會高啊。佢好容易吸引到啲蟲蟲過嚟蛀咗嗰隻翅啊。到時你發開咗之後咧，翅係會斷㗎。所以就呢度係有誠意嘅，揀嘅材料係真係靚嘅。不過咧都係建議大家保護下佢哋啦，話晒就發俾我哋食都冇㗎啦，好殘忍咯。上咗一個煎料啊，係辣椒豉油嚟㗎，試咗下個味道好正喎，好香啊！佢個豉油咧係稍微有少少甜味嘅，咁聞到有辣椒嘅香味，但係咧就唔會有明顯嘅辣味，仲會有蒜頭嗰種咧微微地刺激嘅感覺㗎，幾好喎！呢個辣椒豉油個品質同出邊街邊唔一樣㗎，好高㗎。鮮人參燉遼參，用嘅咧係長白山嘅鮮人參啊，而遼參咧係嚟自大連嘅。咁用嘅湯底咧就好有講究啦，係老雞同排骨一個燉湯嚟㗎，而且咧係燉完之後咧會等佢冷卻之後咧就係取佢中間嗰部分，即係下邊嘅渣嘅唔要，上面油嗰層又唔要，就係要中間嗰層嘅咋。佢揀嘅雞肉啊，仲要係雞髀肉添啊，全部都係食材之中嘅精華。排骨都係靚嘅排骨啦，不過呢個湯咧面頭係有少少咁啲多嘅油㗎。就算係鮮人參啊，都係粗嘅鮮人參，都係淨係要中段嘅咋。大連6排翅嘅遼參夠晒大碌啊，大過個樽口啊，所以係好難呢啲食材出嚟㗎。浸完出嚟咧有咁大條嘅遼參啊，咁揀嘅咧起碼都有成個50頭以內㗎啦。我中意呢度啲菜咧，佢上到嚟係真係飆晒煙滾熱辣嘅，但係個容器咧唔會太辣手，方便食。試試個湯先。人參味十足，雖然鮮人參，但係呢碌鮮人參真係唔錯，個苦味唔明顯，仲會回甘添。可能生到咁粗都唔係啲小嘢嚟㗎啦。
一般市面上批發市場嗰啲鮮人參咧，人民幣幾十蚊就有一斤㗎啦，咁可以由10頭到20頭之間都差唔多乜價錢嘅啫。係有咁粗啊，但個尾咧拍唔住佢呢啲嘅喎，佢呢個係精選嚟嘅喎，靚好多嘅品質。咁有好香濃嘅雞湯嗰種鮮味喺入邊嘅，仲有排骨嗰種肉香味喺入邊㗎。至於海參，其實本身海參嘅味道咧真係好淡嘅咋，食到去關東嗰種咁靚嘅遼參啊，都係叫做食嗰嚿肉嗰陣時會有 feel 嘅咋。一般燉湯咧，你係 feel 唔到有海參嘅味道嘅。哦，除非係好差啦，差到離譜嗰啲又會有味嘅喎，嗰啲叫腥臭味啊。咁呢個梗係冇㗎啦。咁我哋而家就試一試佢啲湯料啊。啲湯料咧就畢晒出嚟啦，因為條遼參實在太大啦，所以就唔小心整斷咗佢咯。本身佢係完整㗎，齋啲湯料啊都有滿滿嘅一碗㗎，所以就足料㗎。個鮮味咧就嚟自啲咁足料嘅湯料啦，非常聚手嘅遼參啊。雖然只不過係大連國產啫。我先試咗原味先啦，睇下品質點啊嘛。都有參香味，哇！而且佢真係發得好好啊，佢唔係嗰種過度浸嗰種啊。佢呢種參煮完就好食㗎啦，因為過度泡發嗰種海參咧，一煮啊，佢收縮太犀利啊，破壞晒口感咧，唔係有啲硬咧，就會變咗腍到一劈咁啊。但佢而家咧係仲有彈性㗎，嗰種彈性咧係非常之好㗎，食落去咧，有啲似嗰種好靚嘅肥豬肉咁樣，會有脆感嘅，然之後有彈性嘅，但佢梗係唔油膩㗎啦。海參係唔掂得油㗎喎，特別係浸嗰陣時啊，一掂咧佢就會卸身㗎啦，之後就化成一灘水，味都冇㗎啦。咁如果你嫌佢嗰個海參味咧本身太過清淡啦，唔夠香嘅話，可以點佢辣椒豉油嘅，因為我哋之前都試過味啦，個辣椒豉油咧係好靚㗎，真係一啲都唔腥啊，而且好乾淨，散到立立令啊，外邊冇沙，入邊都係冇沙嘅。煮完都有咁厚嘅肉，呢條參咧乾嗰陣時真係好大頭數嚟㗎，我覺得應該唔止50頭以內咁簡單啦，可能30頭到嘅嚟㗎啦，因為真係好粗啊。嚟到呢度咧，真係可以豪氣萬千咁樣食你啲鮑參翅肚。試一試個海參啦，點咗嗰個辣椒豉油嘅，辣辣地咁樣又幾即係唔厭咯，你唔會覺得食湯料係難受咯，好香喎，而且可以更加享受喺呢個海參嘅口感。佢海參嘅彈性真係啱啱好啊，好中意佢呢種發得啱啱好嘅海參，靚。就算係大連參咧，都寫出咗少少關東參嘅口感啊。雖然就冇關東參嗰種咁香嘅本身嘅味道，因為養殖方法唔同啊。大連嗰啲簡稱就係叫國產養殖海參，咁你哋關東嗰啲咧養殖手法唔同嘅，所以佢就會生長年份會耐一啲，即係生得慢一啲啊。佢就會自身帶一種香味嘅，就其他地方嘅海參房唔嚟嘅咯。佢呢個湯咧係好濃稠嘅喎，唔係有嗰啲稀料料好似水咁樣嘅喎，咁飲落去咧唔會油嘅喎。就好濃郁嘅肉香味，最明顯嘅咧就係佢嘅參味啊！雖然係鮮人參，但係呢碌鮮人參真係唔錯。上咗一套刀叉，咁呢套刀叉咧係熱嘅喎，暖暖地嘅喎，餐具都有暖，又真係做得夠晒細緻喎。雞頭米焗龍蝦，哇！呢個菜上到嚟之後真係非常之濃郁嘅海鮮嗰種香味啊，好鮮啊個味道。咁雞頭米咧即係紹實啊，咁佢呢度用嘅咧係江蘇嘅紹實嚟㗎。下邊嘅汁咧，黃色嗰部分咧係太黃汁，而綠色嗰部分咧就係葱油嚟嘅。成個餸嘅賣相咧係好靚㗎，而且好有個性啊，唔似得平時嗰啲咧半隻上嚟㗎，佢係將佢解到啊，擺到一個造型出嚟㗎。龍蝦嘅口感好好啊，好粗嘅呢個纖維，嗰個彈牙程度好誇張㗎，但一啲都唔攝牙㗎喎，係好有活力嘅龍蝦肉嘅質感嚟㗎。咁睇上去咧個調味可能會覺得有少少濃，但其實咧係唔會濃㗎。太黃醬咧會有少少咁啲多嘅辣味嘅，但係咧就好帶動到龍蝦嘅鮮味嘅，會襯到得佢更加鮮嘅。至於個葱油咧就係有葱香味嘅，主要咧係嚟感受龍蝦嘅鮮味。佢嘅雞頭米咧係稍為煮過嘅，有少少甜味喺入邊㗎。口感嘅話咧，外邊會有少少實，咁食到入邊咧係有少少嗰種粉糯嘅感覺㗎，就係一個比較靚嘅紹實咯。佢咧係有去濕效果㗎，所以都幾啱而家夏天食㗎。太黃醬咧係好鮮㗎，咁輕輕咧有少少辣味嘅，個辣味咧係攞嚟襯托佢嘅鮮味㗎，就輕輕嘅啫，唔會太過辣㗎。脆皮橡木果豬手，咁呢個橡木果咧係指呢隻豬啊，佢係食橡木果大嘅，而豬手咧烤之前咧係會用80度嘅濃湯去浸佢嘅，上面咧係做裝飾嘅一啲綠色嘅草同埋一啲好似發菜咁樣黑黑地色嘅絲嘅。因為一個烤過菜式，所以建議一定要趁熱食㗎。試一試味道啦。
哇！個膠質真係好豐富啊，食落去咧係完全黐住晒個口㗎，外面層皮係好脆嘅。雖然咁脆啫喎，但係佢烤得咧一啲都冇窿位喎，所以係唔苦嘅，就係好脆咯，好香嘅豬肉味啊！一啲騷味都冇喎呢條豬。咁佢避免個豬手咧太耐咁樣浸喺個汁入邊啦，所以佢係用葱嚟墊高個豬手嘅，成個擺盤係比較靚嘅，比較儀式感嘅。咁因為呢個豬手咧，佢膠質真係好豐富啊，所以係搭配咗一杯單叢茶嘅。茶色係非常之金黃嘅，咁好酒好菜嘅茶同埋酒咧，其實都係比較出名嘅。試一試佢呢個單叢茶啦，哇，好超香，而且係一秒解膩。啱先講嘢咧，都仲覺得自己黐黐地咁樣，而家講嘢係好放鬆、好輕鬆噶啦。嗰個解膩效果真係一流。咁單叢茶咧係屬於發酵過嘅烏龍茶，咁係會有解膩同埋消滯嘅效果嘅。不過咧，如果腸胃唔係好好嘅人啊，建議唔好話飲咁多啦。始終呢種茶係有啲削胃啊。咁佢呢杯茶咧係真係好醇香嘅，而且個濃度咧係啱啱好嘅，一啖唔解膩。可惜咧就得一道茶。佢揀嘅豬手咧好特別啊，幾乎係冇肉㗎，而且係冇肥膏㗎，咁就得豐富嘅膠質㗎咋。食落去口感真係好黐牙，好過癮啊！佢呢度嘅豬手啊，主要連啲骨啊都變成咗軟骨咁樣噶，睇個樣咧同普通骨一樣嘅，但食落去咧好似食緊嗰啲關節軟骨咁樣嘅，係軟嘅，你咬得入去嘅，而且唔硬嘅。雞湯番茄煮白菜，咁佢呢個白菜咧係用鹼性嘅水去浸一下，之後咧用清水過濾，之後咧再攞雞湯同個番茄，再同啲白菜一齊煮出嚟嘅。咁擺盤咧係比較精緻嘅，份量就唔大。國內嘅高端餐廳咧，全部都中意用呢個品牌嘅餐具嘅喎。之前我哋喺粵外灘度都睇過啦，新榮記亦都係佢。咁呢個湯一上嚟咧係聞到有番茄嘅酸酸地嘅味道㗎，湯色咧係比較濃㗎，稍微有啲黃嘅，冇油㗎，好乾淨一個湯。哇！但係好鮮嘅雞湯味喎，係睇住係菜湯啫喎，飲落去真係雞湯嘅味嚟㗎喎。不過因為有菜喺度，所以我覺得係碰撞完出嚟咧會有少少嘅腥味。試試佢番茄啊！不過其實重點咧係嗰個白菜。咁就直接試白菜啦，番茄走咗。番茄唔想攞我匙羹喎，走咗喎。咁啊，直接試白菜啦。揀嘅全部都係超嫩嗰部分，即係靠心嗰部分啦，所以佢好短好細嘅咋，口感係好嫩嘅，一啲渣都冇。佢吸咗個雞湯味之後就好食嘅。但係佢會影響個湯咯，所以呢道菜係咁多道餸之中暫時係最普通嘅啦。佢呢個單叢茶咧真係好香啊，品質好高啊！中意嘆茶嘅話可以嚟試一試好酒好菜嘅茶啊，都好出名㗎。咁佢咧就唔單止啱先食豬手嗰陣時配咗一杯嘅，咁依家咧飲完個白菜湯之後咧，佢都俾咗一大杯單叢茶嘅。羊肚菌海鮮炒飯用嘅咧係紫米同埋黑米啊，咁係先蒸熟之後咧，再落羊肚菌啊、墨魚片啊、蟹肉一齊炒嘅。呢個飯拎上嚟嗰時係好香㗎。咁佢呢個碟咧亦都係有暖碟嘅，咁反正細節咧就做得好足㗎啦。咁而家嚟試一試個味道啊！3000蚊嘅雙人餐咧，其實一人咧有成10道菜嘅，所以佢飯咧份量唔會好大嘅啫，因為再大你食唔落㗎啦。我依家其實講真，唔係杯單叢茶，早就已經食唔落啦。試一試個飯啊！個樣咧好靚嘅，雖然就黑骨肋骨咁樣咯。試試。嗱，有大大粒嘅蝦肉啦，仲有一絲絲嘅蟹肉喺入邊嘅，所以個鮮味咧係好濃烈嘅。至於個羊肚菌咧就完全融入晒啲米入邊㗎啦。咁佢用嘅係黑米同埋紫米，黑米咧就有補血嘅效果啦，紫米咧就去濕嘅。口感咧就同普通嘅米有少少唔同嘅，會稍微偏硬一啲啲嘅。但我覺得佢嗰個羊肚菌味咧太過濃啦，同蝦肉蟹肉嘅鮮味咧唔係好搭咯，會有啲分裂咯，成個味道係好撕扯嘅咯，好唔融合㗎，真唔算好好食。呢個炒飯咧真係非常之有鑊氣啊！睇下外表冷靜，點知一擘開咧入邊係冇晒熱氣咁樣，好滾燙㗎。不過咧，好似每一次拍呢有鑊氣嘢都好難拍得出嚟咧。佢啲煙喺我面前邊度叭叭聲，喺個鏡頭面前就好似冇事發生一樣，真係過分。估唔到呢個冷靜嘅外表冷靜得咁過分，隔住個屏幕係 feel 唔到嘅咯。呢個咧都係佢呢度嘅招牌主食嚟㗎，係一個用雞湯煮嘅龍鬚掛麵啊。咁仲加咗少少嘅胡椒粉落去嘅，所以咧係會有少少辣味㗎。
一上嚟咧係聞到有嗰個好香嘅胡椒味㗎。咁啊，期待一下啦，試試啦。金黃色嘅湯冇咩油喺面嘅，先試個湯。哇，確實係好鮮嘅雞湯味啊，同之前唔知邊一道菜雞湯好似。佢胡椒味咧係聞落去比較明顯，飲落去其實唔係好辣嘅啫。咁啊，試試一個麵啊。咁佢呢個咧係龍鬚掛麵，同我哋平時食開嗰啲竹昇麵肯定唔一樣㗎啦，係好鮮嘅呢個麵，即係比較幼。哇，好可愛嘅麵。啊，畢咗匙羹試試啦。我覺得好有手工麵 feel 喎，佢啲地方粗，有啲地方幼喎，粗嗰度會有少少硬喎。總體嚟講就係一個好鮮雞湯嘅麵，好啱嗰啲大老闆啊、宵夜啊，唔想食太多嘢，攞一碗嗰種，冇咩特別，係咁意享受一下咯。我覺得佢呢度煮食好似都唔係好出彩咯。最大嘅優點咧係佢呢個龍鬚掛麵好細、好幼、好滑啊。不過輕輕咁樣咧，會有種味精味嘅感覺咯。唔知係個胡椒落得太重啊，定點咧？反正就會有一種味精味嘅錯覺喺度嘅。食完之後咧會有頸渴㗎。開心果觀燕，哇！呢個份量好離譜啊，咁大盅燕窩，怪唔知佢配咗咁大隻匙羹俾我啦。呢盅燕窩就真係夠晒豪氣萬千啦。咁下邊綠色嗰啲咧就係開心果啦，係開心果同鮮奶打成一個 mousse 啊。然之後呢燕窩咧係提前用冰糖燉過啦，再將佢吸喺上面咁樣嘅，就係一個甜品嚟嘅，係呢度最招牌嘅甜品嚟嘅，做咗成20年㗎啦。睇夠咧就開餐啦，呢啲唔使我講，我知係燕窩啦。嗱，呢啲咁嘅絲條嘅，即係粗細不一啦，然之後晶瑩剔透，但係其實咧係有少少咁樣白色㗎。觀燕咧一般指嘅就白燕啦，咁浸咗出嚟咧係咁樣白色嘅，咁仲會有金絲燕啊同埋血燕嘅，浸出嚟顏色咧就偏黃同埋偏紅。咁啊呢個都係顏色唔同嘅啫，食落去都係蛋清味嘅，試試啦。哇！佢真係一啲嗰啲明顯過分甜味都冇啊，全部都啱啱好啊！哇！嗰個燕窩嘅蛋清味好香啊，下邊嗰個開心果濃到好誇張，好似人哋食緊醬咁樣噶。但係佢係打成咗 mousse 咧，其實食落去係有少少似雪糕咁樣噶，成個係好清爽、超少女嘅甜品，而且係超養顏嘅甜品，超中意我，好過分啊！佢呢個燕窩真係好靚。好香，而且咁樣搭配又真係幾正喎！唔知自己屋企整難唔難嘅咧？真係超好食。佢呢個燕窩咧夠晒凍啊，所以可以更加好咁突出個蛋清味啊！個調味真係把握得太好啦，好精準啦！佢甜度真係好低嘅咋，主要食翻燕窩嗰種蛋清香味嘅好正啊！贈送嘅飯後水果一共咧係有3樣嘅，一個咧就蓮霧。一個咧係青提子，仲有嘅咧就係黃金奇異果啦。咁3件咧都係好精緻嘅，切咗個丁啊，切成咗細塊噶啦。我配咗隻叉仔，好方便食噶啦。咁裝佢嘅容器咧係一隻高腳碟嚟嘅。呢個所有嘢都好精緻。呢次有奇異果啊，切得真係好精緻。哇，好香甜，超香甜，奇異果味一流，而且唔會太過熟喎。之後咧試佢呢個比較爽嘅蓮霧，水分好足，好爽脆口感，但係一咬咧就已經爆晒汁噶啦，好勁啊！最後咧就試埋佢粒青提啦，又係比較而家大眾化嘅陽光玫瑰提，完全冇核㗎，都好爽脆，全部都係做得啱啱好嘅。非常之清甜多汁嘅水果，呢個飯後甜品正啊！嗱，食過好幾間呢種咁嘅價位嘅餐廳啦。之前咧就覺得最好食嘅係新榮記，不過新榮記咧其實係靠個食材嚟碾壓對手嘅，因為佢係供應鏈第一名啊嘛。咁依間咧試咗好酒好菜啦，我覺得佢出品咧比新榮記仲要好喎。佢咧係靠呢個烹調技法，佢真係有啲手勢，先有啲高明啊。咁佢食材都唔差嘅，所以一齊之後咧就出品係會比新榮記更加好㗎。如果有呢個預算嘅話咧，我建議係可以將好酒好菜而有呢個必試名單嘅。佢出品咧係對住佢嘅價錢㗎。咁今期片咧就到呢一度啦。中意我嘅影片，想食第2道菜式嘅，記得關注頻道喎，點個 like 啊，翻去俾身邊朋友仔，再打開小鈴鐺，有新嘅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